我哋仍然今日係要視基督嘅角度同馬太福音嚟講嘅，所以基督角度係神把我哋從罪惡裏救出嚟，進入神與我哋同在嘅地方。為咗達到呢個目的咧，係知錯、改正、跟從、恢復同埋建造噶。尋日我哋小組好開心成日用錢、為咗錢、揾錢、使錢。好多人講呢，尋日正搞清楚咩嘢叫做錢，好感恩同埋錢為用錢嘅時候就發覺到呢，其實咩叫罪啊？罪就係呢，當你有錢，你使錢使唔到嗰個讓人生命得到建造，係使錢使到冇產生恢復嘅作用呢，就叫做犯罪。犯罪最體貼嘅聖經嘅講法就係，你原底有嘅果效有嘅功能你發揮唔出嚟，係叫做罪。再貼啲呢個字呢，罪其實聖經嘅講法就係失能。咩叫失能？失咗功能。記得啊？冇用華人傳統嘅諗法諗罪呢樣嘢啊！聖經講嘅罪比較體貼嘅係叫做失去咗功能或者你講諗啲阿爸你媽以前嘅老人家鬧你嘅，你人唔似人鬼唔似鬼就失能失去咗你嗰個功能，就係聖經講嘅罪冇搞錯所以冇睇到嚟，你有罪有咩一大堆都搞唔清楚咩所以今日好得意今日又關彼得事今日嘅主題叫做喺彼得身上我哋學嘅功課其實好有意思㗎。彼得好類似我深入睇呢段經文嘅時候，我自己都有更新嘅領受如果有啲嘢冇寫落去啦我自己有更深嘅一個感受。彼得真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學習嘅功課，所以我哋先祈禱先。親愛主耶穌基督，我感謝讚美你，你將教會嘅權柄你交俾彼得。你講過係福音嘅門一開咗嘅時候冇人能夠閂所以呢個救恩嘅門一開咗嘅時候，教會開咗你教會門嘅時候，我哋就要堅持行到底。主，好多時候人係軟弱嘅，我哋有時係進入迷惘當中，正如當初亞當夏娃也曾經俾蛇引誘進入咗罪惡當中。罪原來係一種嘅毒素，讓我哋應該有嘅神嘅榮耀失去，我哋應該有嘅功能失去。主求你施恩憐憫讓今日嘅聖靈自由嘅運行啟示光照帶領，讓我哋有屬天嘅智慧，能夠明白呢個事件，讓我哋喺彼得嘅身上，我哋學習一啲更寶貴嘅功課，讓我哋嘅一生當中受用無窮，幫助我哋。我哋唔係以為我哋得着咗，我哋係緊嘅，我哋係好努力嘅追求，幫助我哋，因為我哋渴慕你嘅心意，渴慕你嘅愛，渴慕你嘅同在。我哋要更加效法，好似耶穌一樣，能夠見證你嘅華美，讓我哋嘅一生就好似正話唱嗰首歌咁樣，都係一生最美嘅祝福。榮耀歸主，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們。所以馬太福音第26章65節係開始講耶穌被捉咗之後審判嘅情況。之後就呢個鏡頭一講咗之後呢，就將成個焦點，馬太將成個焦點呢放喺一個人嘅身上。今日就講呢個人身上，呢個人叫彼得，彼得身上究竟有咩我哋學我哋嚟睇啦。大祭司就撕開衫講呢，佢講咗僭妄嘅話，我哋何必再用見證人呢？這僭妄嘅話你而家都聽見了，你哋嘅意見如何？佢哋回答講，佢係該死嘅。佢哋就用嗰個口水除幕其實口水係口水退喺面上，用拳頭打佢，佢就用手掌打佢講基督你係先知，講俾我哋聽，打你係邊個？大家有冇睇到呢幅個文字所講嘅圖畫串唔串呢班人串但係你唔覺得呢班人好傻冇忘記呢個經文上一段係彼得拎個把刀嘅，嗰個有一個人
其實我喺地本嘅福音書，我哋知道嗰個人就係彼得啊。彼得攞把刀割咗一個人耳仔落嚟。耶穌講動刀嘅必死喺刀下，之後阻止咗彼得，再拎刀斬人啊。之後耶穌將個耳仔攞翻上去黐翻去。一個咁樣嘅人啊，喺你身上做咗咁樣嘅嘢，你突然間咁打佢，用口水呸佢，覺得你大唔大膽啊？其實正常人做唔到嘅呢樣嘢，係我就唔敢做啦。你敢做啊？一個人啊喺你面前啊，將一個人嘅手斬咗落嚟啊，之後個手放翻去黐得翻喎，之後你敢推口水俾佢啊？你敢唔敢做？正常嘅係唔敢做啊？咁我哋覺得呢啲人正常喎。我好驚訝啊！我覺得呢啲人，我讀呢個經文就，因為我好邏輯啊，我理性嘅諗一下，呢啲人真係敢死啊！所以呢段經文同你講咩啊？大祭司就撕開衫講，何必再用見證人呢？你諗下，唔係講啊大祭司，大家知道大祭司着一件衫係好尊貴啊，佢撕開個衫，好多嚟我哋華人好難明白啊聖經，其實好多情況啊。其實撕開衫係咩事呢？係差唔多係代表我哋唐人講啊，喺嗰個廟入邊啊，斬溪頭發誓，我講嘅嘢係真嘅。其實大祭司都知道佢講嘅嘢係假㗎啦，所以你知唔知道大祭司啊？如果喺而家嘅現代呢，佢可以攞金像獎啊！你有冇？大家知道咩叫金像獎喎？即係影帝啊！所以呢個大祭司係戲精嚟㗎，好擺做戲，佢同埋好擺拉煽動嗰啲人，煽動到嗰啲人啊！哇！忘記咗一刻，正話耶穌將一個已經耳仔俾人哋斬過上去可以黐翻，忘記咗嗰一幕，俾佢煽動到呢，敢死佢哋啊！敢推口水俾耶穌，敢打耶穌，同埋敢取笑耶穌，講耶穌啊，你係先知啊，講俾我聽打你係邊個啊？係咪有一種嘅心態就係狂妄自大妄為啊？好似我哋講咩啊？神不知鬼不覺啊！我哋人多勢眾就無敵噶啦。但係你要發覺到呢班人嘅嗰種嘅動作係跟之前大祭司扮做戲做到哇七情上面係有關係。所以亦都同我哋講呢，無知嘅人，有啲唔認識神嘅人呢，好容易被潑火噶。好容易煽動，好似係馬來西亞喺1969年嘅6月5月13號啊，係咩事啊？513，其實好多人嗰陣時發作嘅時候呢，係煽動。馬來西亞就唔知道入邊嘅細節係咩啦，但係我睇報告入邊呢，我有留意印尼排華嘅事件呢。印尼第2次排華嘅時候呢，係好多證據係顯現呢，好多兵係食咗藥。之後送出去排華，所以話成個事件係有陰謀、有計劃性、有組織性犯罪事件嚟㗎。所以其實你留意，如果你係一個犯罪心理學嚟講咧，你睇呢段經文咧，呢個大祭司真係有陰謀、有心機刻意嘅製造一啲嘢，讓嗰啲人去殺耶穌啊！如果你明白呢樣嘢嘅時候，你就明白呢點解耶穌喺十字架上講咗呢句話：父啊，赦免佢哋所做嘅係唔知道。我相信呢堆話呢，有個人唔包啊，叫做大祭司，唔關大祭司嘅事，因為係你煽動佢唔係無辜啊。所以我哋發覺到啦，OK。大祭司係好扮喺做戲啊，就裝到好似強權奪利當就好自以為有利。我哋有冇咁樣嘅情況啊？當我哋想隱瞞一啲嘢嘅時候，我哋有啲嘢俾人哋拆穿嘅時候呢，我啲秘密俾人哋知道嘅時候呢，我哋聲大夾惡啊，有冇？我哋成日諗到咧，我哋聲大就有利啊，因為好得意㗎。所以我成日覺得呢係嘈交啊，要嚟大聲。到最尾我明白呢個道理嘅時候，我嘈交唔冇咁大聲啊！係咪大聲就有利嘅咧
聲大啊，夾惡啊，就有利嘅啊！但係呢種人呢個情況呢，自然有利，你認為嘅啫。同埋會眾係無知裝得好有智叔，盲目跟從。你知唔知咩人比較容易煽動啊？越冇知識嘅人，越冇成就嘅人，最容易煽動啊！喺我哋最新嘅我哋大選入邊呢，點解國民要好多贏到好多席呢？你研究細分呢啲選民嘅時候，呢係因為佢哋國民好把拉用 TikTok 我仔係做 Shopee 嘅，係同我講一個訊息，就係呢TikTok 嘅生意額而開馬來西亞係超越咗 Shopee 啊！點解呢？因為佢買人好中意用 TikTok。同時同你講呢，用好中意喺 TikTok 買嘢嘅人呢，都係比較基層，比較冇知識，比較冇咩財富㗎。所以呢，有一個更加可怕嘅數據呢，就馬來西亞喺2024年呢，18至21歲嘅嗰個暴窮嘅病急師啊，嗰個率好高。哇！好搞笑啊！18、21歲啫喎，大學都未畢業喎，病急喎。好大嘅原因呢係咩啊？貸款買嘢，用信用卡買嘢，買到冇女還。我覺得唐人好少做咁樣嘅嘢啦所以係我哋嘅友族同胞啊，呢個問題越嚟越嚴重。所以慢慢再研究落去，一個報告嚟講呢，好大嘅原因呢，呢啲都係好中意喺 TikTok 買嘢嘅。OK 犀利啊 TikTok。OK， 所以你發覺到一個事實，社會現象入邊呢，越冇知識、越基層嘅人呢，越中意扮㗎。所以另一個嚟講中國人講呢，咩人自尊心好重㗎，好敏感啊！啲自尊心啊，好敏感嘅人啊，講幾句又拍台啊，係咪？我每年初二呢，就去一個弟兄屋企呢，夜晚去幫佢個慶祝新年，農曆新年。其實呢，嗰個屋主人家每年邀請我去呢，最大原因係咩原因你知嘛？唔係因為我好把拉講笑，唔係因為我好有面，係因為我呢好把拉做和事佬啊！因為呢每年年初二呢都有幾個人呢講下就打交啊！之前打咗好多年啊，係有一年我 MSO 之前係邀請咗我第一次打唔成，個屋主又覺得哇，好驚訝，又覺得呢條肥仔好得意啊！呢條肥仔年初二喺屋企嘅話，就冇人打得交打得成，要嘈交都要降低啊！就發覺到呢，我嘅出現呢係有一種功能，就要降低人嘅怒火，將啲話講嘢。就發覺到慢慢嗰啲人講嘢，我存在嘅時候呢，佢哋講嘢就唔會咁囂張，好得意啊！我嘅存在，你哋講嘢要小心啲嘅。真係個 MSO 過到而家未發生過打交嘅事件。但係我自己嘅領袖喺當中呢，邊幾個好成功嘅人好少出問題啊？就係越冇知識、越冇成就人呢，好在意、好在乎人哋嘅話。所以今日你在乎人哋講你嘛？如果你越有呢個感覺呢，其實你係自卑。自卑又係自尊心好重。咩人自尊心好重呢？係因為你覺得你冇咩用。冇咩成就所以我同你講你對嗰啲好有成功成就嘅人啦，佢聽你講嘢係對你笑笑嘅啫。所以我知道可以人哋講你是非嘅時候，你喺你面前你聽到人曉笑嘅人呢，係一個好高人嚟嘅，啲高人嚟嘅。OK 你好嬲啊，證明你低 B 啊，人哋叫佢個係叫低 B， 即係好你冇知識啊。OK。所以呢，無知嘅人就好狂妄挑戰耶穌，係你啲人好搞笑噶嘛，講幾句話你就做啦，人哋嘅話你又證明如果你唔蠢嘅你證明咯，你跳落河俾我知咯，講明你勇敢咯。哇！如果你好有錢嘅，你埋單咯，證明你有錢啦。你幾蠢啊啫喎啲人你又傻就去做
你做嘅時候證明你真係蠢咯，你冇。人哋講兩句你就拎條命去做嘢俾你睇，證明死證明嘅咩？有智慧人講咩呢？所以嗰啲好有知識人講咩？明白你嘅人需要解釋嘅咩？唔需要。唔明白你嘅人，你解釋有用嘅咩嚇？其實呢句話好有意思啊，但係好多基層無知嘅人就唔明白呢句話，需要解釋嘅咩？明你嘅就唔使解釋嘅咯，所以我需要解釋嘅咩？所以好多人覺得做咩咁多人講你唔解釋啊？需要解釋嘅咩？係咪因為你講咗講我日同我個人講咧，我好瘦，我要變瘦啊？係咪？係咪因為你講咗幾句我就秒肥咧？你講嘢咁有 power 啊！你講嘢咁能力啊嚇！你講嘅話咁有能力啊嚇！可以曲都拗翻直所以我哋就睇啲香港戲啊，特別一套戲啊，真係好大誤導啊，叫審死官啊！聽講到審死官，哇！嗰個周星馳就嘈交嘈到練到嗰隻鐵曲可以拗翻直啊！有咁容易嘅咩？你睇一套戲，你諗你信咗一樣嘢你就傻啊！哇，係就因為嘈交嘈下有官做啊！哇，你信唔信呢樣嘢啊？馬來西亞政壇咧都冇一個議員咧，佢一路鬧人咧做開首相，未睇過啊！有見過冇？歷史上馬來西亞嘅首相有邊個靠鬧人上位啊？冇啊！所以傻啊！所以我哋世人常以為咩咧？呢段經文同我哋講咩？世人常以為咧聲大就係有利嘅，你唔好笑啊！諗翻我哋自己，上一次嘈交你幾時啊？你幫人哋爭論，你諗翻一下，你熱嘈嘅時候，你嘅音量係咪越嚟越大啊？如果你上一次幫人哋爭辯嘅時候，幫你嘈交嘅時候，你越講越大聲呢，其實喺你潛意識你係相信呢，聲大就係有利。你幫我嘈交好冇趣啊！而家我嘈交係好平靜啊，因為我係唔信聲大就有利，就係我講嘅有利就有利，唔使大聲嘅。所以你諗清楚啊！你上一次嘈交幫人哋爭論嘅時候，越講越大聲咧，你就係信聲大就係有利，其實唔啱噶。好多人中意埋堆嘅人多勢眾，好似呢個祭司長講撕裂衣褲講嘅時候，相信嗰個祭司長亦好大聲咗噶嚇。同埋嗰啲人點樣可以去取笑耶穌？因為你覺得人多就有利啊嘛。係咪人多就有利啊？如果咁樣嘅話，中國多唔多人啊？美國係成2億幾人口嘅啫，中國14億人口。如果人多就有利，應該中美貿易戰中國梗贏咯，係啊，人多就有利啊嘛，啱冇？新加坡得300萬人就好嘅啫，馬來西亞接近4000萬。人多就有利，咁樣馬來西亞應該有利過新加坡咯。但係邊個嘅首相總統講話比較有利啲啊？所以人多係咪有利啊？所以大家唔好以為好多人支持我你就係啱，有呢個理由嘅咩？而家好多人離婚啊，係咪離婚就有利啊？冇。唔係人多就有利啊，係人多係有勢啫，我知道，但有勢唔代表有利啊。第三，有利就可以狂，做咩咁譏笑耶穌？係因為覺得人多就有利，我聲大就有利，之後我有利就可以亂嚟。其實你知唔知道好多人點解我有權有勢啊？同埋點解佢一定喺口頭上講到佢冇錯啊？一定要拗啊！我發覺到咁多年初二嘅時候，睇到呢啲人辯論嘅時候我發覺到一個好得意嘅嘢，佢拗贏咗佢就可以狂，傻噶！我同你講，正式明白事理嘅人，會唔會咁樣嘅呢？你幾時睇到一個明白事理人嘅係瘋瘋癲癲啊？冇啊嘛！你問你
越唔明白事理嘅人正係瘋狂啊嘛，越明白事理嘅人應該係好冷靜啊嘛。所以保羅講咩啊？為我按照我對神，我應該係瘋狂，但為咗你哋，我冷靜。咁樣一個基督徒翻到嚟教會瘋瘋癲癲，啱唔啱啊？但好多時候呢，我哋崇拜瘋瘋癲癲嘅，哇！一入到嚟一唱歌嘅時候，跪到即係抹衫神啊！你覺得點樣？第一次你覺得好虔誠嘅，佢每次都咁樣，你覺得點樣？你覺得多少瘋癲喎？但係每次係咁樣啫喎，但出咗去第個樣嘅喎，咁樣你覺得點樣？你問我問題啊！我想問你，耶穌喺四福音書入邊記載耶穌嘅生平啊，耶穌幾時做咁樣嘅嘢？耶穌喺井邊同撒瑪利亞婦人艇度有冇癲狂啊？耶穌喺個冷心在一個人身上趕出3隻鬼、3條豬跌落個崖嘅時候，耶穌有冇瘋狂啊？耶穌醫治麻風病人有冇瘋狂啊？你發覺到耶穌都係好斯斯文文嘅，溫圖有禮嘅。耶穌叫彼得一落網就捉到好多魚。耶穌有冇瘋狂啊？你好難睇到經文形容嘅耶穌係瘋狂狂熱嘅，好少。所以啲嚴格上係揾唔到。所以用咩數據理由支持我哋基督徒，我哋有利就可以瘋狂啊？其實我哋做咗好多瘋狂嘅嘢㗎。我哋知道嗰啲偶像唔係真神，我哋走去大膽嘅去到人哋屋企鬧人哋嚟拜魔鬼。我哋呢一代冇做過啦，我上一代啲基督徒有好多係做過㗎。70、80年代好興㗎，去到人哋屋企鬧人哋你拜魔鬼啊！哇，係咪有利就可以瘋狂啊？係咪有利就只走你同人哋講你有罪啦？你係罪人啦，你該死啦！你拜魔鬼啦，你信鬼啦，你唔信神啦，你哋注定滅亡啦，你落地獄㗎啦！如果你個基督徒你曾經做過咁樣嘢，你都係相信你有利就可以狂啊！你知唔知聖經所講嘅溫柔係咩意思啊？溫柔咩？乸乸地咧就溫柔啊！有間笑啊，有間笑啊！弟兄姊妹，喺聖經嘅溫柔，你覺得係咩意思啊？其實聖經所講嘅溫柔就係我有利，但係我唔因着我嘅利嚟蝦你，嚟指責你。即係我有利，我有呢個權嘅，我有呢個理由，我有權咁樣做，但係為咗讓你舒服啲，我唔會咁樣做。呢個正係聖經加拉太書所講嘅聖靈果子所結嘅溫柔。有日你老婆遲翻嚟，冇煮多飯俾你食，哇！做老公嘅發脾氣，哇！我每個月俾咁多錢你家用啊，飯都冇得食啊！喺度鬧，有利啊嘛，你好有利啊嘅。其實呢叫做一啲都唔溫柔。聖經講嘅溫柔就係我有利，但係為咗你嘅好處，我唔會做。所以人總係喺好順利嘅時候，自以為是、狂傲嘅揾找事。你諗下，我哋人生生涯，你有冇做過咁樣嘢啊？人喺好成功嘅時候就得意忘形啊！呢個詞出現啦，得意忘形。所以老人家講話，少年得志，意無倫次。當你好高峰嘅時候，當你好多掌聲，好多人講你好厲害嘅時候，你要點樣啊？米路牧師曾經分享過，佢係第一次喺香港。香港有一個香港好多歌星呢，都有一個夢想㗎。咩夢想啊？香港有一個紅磡體育館，紅磡可以裝7萬至9萬人，7萬幾啦，9萬人就好辛苦啦，7萬人。所以每一個香港嘅歌星呢，都可以喺紅磡
呢個紅磡嗰個體育館入邊開演唱會呢，係人生嘅最大嘅嗰個目標嚇，個風光成功嘅標誌，就係咁多年入邊呢，就有一個牧師好成功啊，叫做林宇樂牧師，就可以喺呢個香港紅磡體育館呢開個咩啊？講福音，即係講耶穌喺個體育館入面講耶穌，類似好成功嘅歌星一樣。係咪呢個係佢私底下去講噶？佢嗰陣時去舉辦咗呢個紅磡嗰個好成功之後，佢就患上憂鬱症。你知唔知冇？佢講佢人就離開咗嗰個台，不過心就離唔開個台。佢好坦白，係好謙卑嘅坦白嘅，同我哋講啊。當7萬人嘅掌聲講你好好嘅犀利嘅時候，嗰啲呼叫聲，佢講個人落咗去，佢一路不斷嘅回憶，不斷嘅回味7萬人嘅掌聲。我哋人有一種好奇怪嘅講法，如果係我就唔會啦，明冇？我睇到一個人，一個弟兄姊妹，一個好德高望重嘅人呢，佢出現咗問題，佢發生咗事，我哋都好驕傲嘅人講呢，如果我係佢，我就唔會咁樣啦，我必做得更加成功。你哋曾經有邊個講過咩話？我哋有一個最好嘅講嘅對象呢，我哋嘅前首相呢，阿接哥呢，我哋成日講話，如果我哋係阿接哥，我哋就唔會咁樣，好似佢咁樣。你講上帝都唔認同啦。如果成度認同你得嘅，代表放你坐嗰個位，有冇放你坐嗰個位啊？我哋講我廟跌倒嘅，你連7個人嘅掌聲都冇啊！你試過7萬人啊？其實我喺太平圍理工會入邊呢，喺一個聚會當中係有600幾個人，我都冇講7萬人，接近700人嘅時候，我心都有啲喐。聽清楚啊！700幾人喺你前面拍手掌，講你好犀利，我好嘢掌聲嘅時候啊，你知唔知好大引誘啊？所以原來做名人、做歌星、做明星，特別好紅嗰啲啊，係好唔正常。你嘅心要抵擋係呢啲種嘅歡呼聲。所以我就意識到點解要將榮耀歸神。好多時候我哋呢度覺得奇怪，做咩神咁霸道啊？將榮耀歸佢。其實經過嗰個事件之後，我就明白做咩要將榮耀歸神，因為我哋人真係承受唔住榮耀，因為我哋嘅心理要產生變化。好似林宇樂牧師7萬個人掌聲之後，佢有段時間患上咗憂鬱症，好辛苦正走出嚟。佢走出嚟之後，上帝更加祝福佢。你知去邊度啊？下一次你知唔知呢？樂水呢有一個好出名嘅喺海邊啊，叫咩嗰個？悉尼嘅之後林宇樂之後佢解決咗個問題之後，上帝又俾佢嗰度講。嗰陣時就唔係7萬人咯，聽講20幾萬啊！哇！之後佢冇憂鬱症咗，佢勝過咗嗰個試探。所以喺你最得風、最成功嘅時候，你要上基督徒勸勉你要小心你自己嘅心。好多時候你唔好以為你得，我成日講呢啲嘢啊，你唔企嗰個台，你唔知你得唔得？唔係咁好企啊！多人嘅台，大教會1000人嘅教會、萬人嘅教會嗰個台，唔係咁容易企啊！所以我哋睇到呢，新加坡有一個牧師叫鄺基，佢嘅古仔就俾我哋知道唔容易企啊！所以我識得呢個牧師，同我呢個牧師講過嘢，佢嘅事我從來都唔係好多議論，因為我知道佢嘅教會有3萬幾人，你每日3萬幾人嘅呼聲，你要保守你嘅心唔容易。你知唔知佢好把啲煽動啊？呢個牧師，所以你唔知道我知唔知道佢啲人點樣評佢嘅教會啊？佢曾經邀請我去新加坡去教會參加佢聚會，你知唔知我其他啲牧師俾我咩意見啊？
你去嘅聚會呢，千祈唔好帶荷包啊！你知點解咁樣講？你知點解講？所以你哋未去過漢基格牧師嘅教會嘅聚會啦，都唔係幾好恐怖啊！你荷包如果有1000蚊啊，你嗰陣時去到個教會，你打算奉獻50蚊，你袋住1000蚊。你聽完佢嘅道，佢呼籲你奉獻嘅時候啊，你要將傻包1000蚊抌晒落去啊！你講啊，所以呢個教會好有錢㗎，好恐怖啊！有一種魔力啊！你講有一種能力啊！你荷包有幾多錢啊？唔係你嘅啫喎，3萬幾個3萬人嘅教會有1萬人咁樣做啊！1/3機會啊！你早知啊！啊，點解呢？做咩勸我個牧師咁樣講呢？因為想當初佢就係咁樣，佢就係打算俾50蚊袋住1000蚊現錢啊！新加坡幣啊，星幣啊，唔係馬幣啊，你知唔知道？嗰時唔係好貴啦，1.7啊都緊要咯啊！哇，係個之後都冇留錢搭車翻屋企，笑到壞死啊！所以係勸問我，如果你去教會呢，記得你唔好帶荷包去。所以唔容易啊！呢個牧師唔容易啊，因為佢有一種煽動嘅能力，好煽動啊！煽動嘅係唔好嘅詞啦。喺教會有個詞啊，佢叫做奮興家。好笨咧，汪噏嚟㗎 ，fire 啊！你叫咩英文？嚇？佢就係有呢個恩賜啊！呢個牧師啊 ，OK。但係有幾多個可以承受消化咗你唔出事啦？所以我就開始明白到榮耀一定歸神，因為人啦承受榮耀嘅嗰個數量係有限，所以基督徒應該常謙卑嘅仰望神，讓神同你講你唔好自己，因為有一個經文就係咁嘛，唔好自己去講公道，等候神為你伸冤。呢個係基督徒應該學噶，唔係啊？喺林以諾牧師嘅身上，我哋學到過咧。如果你學唔到呢個功課，你好艱難，神祝福你更大。你喺嗰度講，你好艱難領受更大嘅祝福。林以諾牧師喺紅磡7萬人到20幾萬人，係因為佢跨過呢一個心理障礙。好多時候呢度冇怨上帝點解唔祝福你咁多，你要問一個問題，你承受得住冇？所以你冇問點解上帝唔賜嚇，好似我咁樣，我都唔敢問上帝點解呢？你唔俾一個大馬小姐俾我做老婆啊？因為我知道我受唔起啊嘛，你冇？所以你冇問點解上帝呢唔俾3000億身家你，俾你3萬你都變鬼咯，俾你3000億你又話啊，俾你袋有1萬蚊你都語無倫次啦，你問下問題咯。所以基督徒應該謙卑嘅仰望神。經文嘅字講啦所以鏡頭一轉，由耶穌嘅審判轉喺成個馬太福音嘅焦點呢，係一個彼得嘅身上。我哋讀一個好長嘅經文正嚟解啊！彼得喺外面院子坐住，有一個侍女前嚟講：你素來又係同嗰個加利人耶穌一伙嘅，你哋一幫嘅。彼得喺眾人面前卻不承認講啊！大家留意彼得講嘅話，我唔知道你講嘅咩。第一次嚟講，我唔知道你講咩。就出去到門口，有一個侍女看見佢，就對嗰邊人講：呢個人係同拿撒勒耶穌一伙嘅。彼得又不承認，並且起誓講：我唔認得嗰個人。再睇個經文啊，第一、第三次啦。過咗唔多時候，旁邊企嘅人傳來對彼得講：你真係同你一黨嘅，你嘅口音把你露出嚟。彼得做咩？發誓咒啦，咒自己啦。如果我做呢個不得好死，我做呢個什麼咁之前係咩咧？之前係發誓我講真話，呢一個就發咒啦，不得好死咩？我唔認得呢個人。你隻雞就叫咗啦。彼得諗起耶穌講嘅話，雞叫以先，你要3次唔認我就出去痛哭。
大家其實你聽到呢度有個唔正常嘅嘢冇？越接近危險，越清醒。大家有冇留意啊？大家聽清楚啊！大家睇下喺外演入邊錯字嘅，之後出啦，俾人認到啦，走佬啦，走到門口去，即係入邊嘅原底錯緊入邊嘅。喺教會入邊咧，佢講咧，我唔認得佢。哇！俾人認到啊，驚啦，走出個教會門口啦，喺門口咗啦。哇！發誓我唔認得佢，再走啦，發毒誓。係咪同你講咗個情況好得意啊？個情況就係越危險越接近危險越清醒，越遠離危險越瘋狂。大家又讀呢個經文冇諗到咁樣嘢咧，冇咩深讀書啊你哋。大家有冇留意佢嘅話係一層一層重啊？係好，所以同你講到咩咧？我先講一樣嘢啊！我哋先講個前提即係講彼得之前嘅狀態點樣啊？最後晚餐彼得自己講嘅，可以為耶穌去死。耶穌咁啊，人子將佢交喺手上啦。耶穌唔會嘅，我要保護你，為咗你，我願意為你死。其實彼得有冇啊？有，因為佢哋捉佢嘅時候，彼得掹刀斬你耳仔，耶穌真係拎住個刀啊，幫耶穌兩耳插刀啊。彼得真係講到做到啊！你有冇搞錯啊？我冇貶低啊！我哋佢起翻個經文講真相，彼得真係講到做到啊！因為佢掹刀出嚟，同埋。講到為耶穌死嘅人呢，喺嗰個異地瑪麗院入邊呢，耶穌叫佢哋警醒祈禱嘅時候，耶穌回頭三望，睇到彼得做咩啊？瞓到條豬咁樣，不過唔敢寫喺度啊！瞓到條成條豬咁樣啦。最後咩？最後結果呢？最後雞叫以先，彼得3次唔認耶穌。大家有冇睇到呢度好得意嘅嘢啊？保羅講啊，我哋心靈雖然願意啊，耶穌話，但係肉體卻軟弱了。彼得想唔想啊？想，但係得唔得啊？唔得。點解呢？祈禱嘅時候你瞓着咗，大家有冇睇到個關鍵啊？祈禱嘅時候瞓着咗，你就曉雞啼之先3次唔認耶穌啊！所以緊張嘅時候你唔祈禱，之後你揀老婆嘅時候揀錯㗎你，所以你冇怨點解你娶錯老婆，係因為你都冇祈禱。所以呢度彼得認為咩啊？彼得認為咩啊？大家猜啊！冇人敢答。第一，彼得有一個諗法好得意㗎，彼得講點樣就係點樣嘅咯。耶穌可以為你死，我講㗎啦，出口就係咁樣㗎啦。OK。我哋去派單張之後呢，就100人信耶穌。我哋教會要開佈道會，聖誕節開晚宴，我哋請你嚟。我哋教會全部人出道，因為教會聚會差唔多150人，我80人一個人去，3個人帶一個。我哋佈道會一個之後50人信耶穌。每一次做嘅時候，我哋都咁樣講啊。係，所以阿謝師嘅女講呢，阿媽唔使擔心㗎啦，我咁叻咁聰明啊 ，SPM 千載考啊！最少有8個 A 㗎啦，你放心。結果唔知，等成績出嚟先。係咪我哋講點樣就係點樣嘅咧？世界如果係嘅話，幾簡單啊！人生喺我每日對住個鏡喺度講啊，我好瘦，聽日我就瘦㗎啦，係咪啊？係咪啊？咩容易啊？啲減肥院執笠啦，同你講，你知唔知啊？而家澳洲啊，要碌啊，乜嘢嘅股票最值錢啊？出減肥藥嘅股票，所以你幾知啦？幾揾錢啊？幫人哋減肥㗎，你唔問我啊？如果我照個鏡對自己講我要瘦，聽日我就瘦啊！執笠啦呢啲公司，你明白冇？所以係啱嘅，講乜嘢係乜嘢呢件事係錯。所以第二呢，彼得有一種諗法好得意啊，就係
緊張嘅時候唔使驚醒啊！耶穌講好緊張咗，佢哋就嚟捉我啦！你哋可以幫我警醒祈禱冇？啊 ，Don't worry, take it easy， 唔使咁緊張，要冷靜。咁夜瞓下先啊，冇問題嘅。我咩啊？我食鹽多過你食咩？我過橋多過你行路，依路埋路喺度，冇問題嘅。嗱，好多時候呢係個無知嘅人就咁樣講啊，因為你唔知道嗰個後果有幾嚴重，因為你唔知啊嘛。我對好多人嘅勸問，睇住佢，同佢講唔使咁緊張嘅，唔使咁張。你時日無多，你知唔知？但我唔可以講啊，呢個遊戲真係搞笑。上帝俾我知道，但唔可以俾我講呢件事。我睇住佢，得個緊張，叫佢唔好咁樣樣。你返嚟教會，你唔好離開中心，唔使緊張嘅，唔好食嘢嘅出邊，你就俾鬼食啦你。我又唔可以講啊，谷自己入邊。到最尾睇住你條路啊，睇住你吸碳咯，睇住你喺廢氣咯，喺廁所咯，喺呢度睇報紙留意你去自殺嘅消息啦。嗰段時間都好辛苦，但係好多無知嘅人就有一種諗法：我唔緊張喎，我幾成功。但你唔知道前面有個氹一踩落去你就死啦。所以我好佩服中國講咩啊？善生人不入死地。一個真係有智慧嘅人，點樣要俾自己死啦？所以真言啊，呢個經文一樣啊，出現咗3次真言。有一條路，你以為係啱嘅，點知帶嚟死亡？你發覺到真言有呢個經文啊，重複3次，一樣樣嗰啲字。你知唔知聖經重複3次嘅字好重要啊？非常之重要。你讀喺成本真言，你冇留意到呢句話呢？你真係冇好好地讀真言啊！第3，我哋成日以為啊，我哋講點樣又點樣嘅，緊張嘅啊唔使緊張嘅，唔使驚醒嘅。問題一發生咧就 very easy， 就得噶啦。所以阿拉丁神燈好受歡迎噶。點解呢？神燈啊，我咩同佢講就得噶啦，叮就搞掂我啦。大家再諗清楚啲，纏繞我哋嘅問題一發生嘅時候啊，係咪你一睇到個問題發生嘅時候，你馬上講幾句話就可以解決噶啦？係咪先？係咪先？有冇嘢噶？有冇乜嘢噶？冇噶。你講咩？就算你翻轉頭啦，都半世啦。你冇一個問題發生嘅時候，你解決個問題係浪費你好多精神、體力、金錢同埋時間。但係無知嘅人認為咩？一有問題發生，馬上好容易解決啊！係啊，係啊。我同你講，我幫人哋處理咁多問題，冇一個問題係講幾句突然間就解決啊！冇啊！冇呢樣嘢嘅呢個世界，所以人總是以為唔使預備，問題都可以好順利解決嘅。大家諗下，你身上你人生當中有冇啲難解決嘅問題呢？有冇啲纏繞你好多年嘅問題呢？你曾經好努力啦，用好多時間去解決啦，但係發覺到呢，佢真係唔係3言2語可以解決啊！好複雜㗎，喺你身上嘅問題。我從來都冇睇到個問題簡單嘅，簡單就唔係問題咯。真係我同你講，弟兄姊妹，簡單嘅就唔係問題，問題從來唔係簡單嘅。但如果你認為問題好簡單，你係咩啊？你叫無知。所以認為問題好簡單嘅人呢，就係從來唔識解決問題㗎。係製造問題嘅，係俾人哋問題嘅，明嘛？因為你要解決個問題，要預備好多嘢嘅。所以基督徒應該咩啊？
知道神沒有理所當然，你知咩意思嘛？Take advantage for God 啊，應該咁樣講啊，有冇講錯啊？理所當然，即係話我一做錯嘢呢，上帝馬上幫你執手尾啊！有冇啊？大衛王殺咗人哋老公，有冇馬上上帝幫你執手尾啊？上帝派咗先知拿單講咩啊？你要還㗎，你殺咗喺舊約嘅律法師講咧，你偷咗人一隻羊，你要賠4隻啊！大家有冇留意啊？大衛殺咗烏利亞，佢賠咗幾多個啊？第一，嗰個女人生嘅仔馬上死，之後佢大仔俾另外個細佬殺死，後尾佢個女又死，因為佢大仔強姦咗個妹，嗰個女人死，後尾殺咗佢哥呢個仔都死。按着舊約摩西嘅律法，你偷咗人一隻羊，你要還4隻，有冇死4個人啊？有冇理所當然啊？神赦免我罪，神善用你嘅後果你要負責。你偷咗人哋一個老婆，我唔知啦，我就呢個女人，你咪還4個老婆咧？唔知係咪啊？你唔知有4個老婆還冇咧？其實唔係咁計啊！你偷咗一個老婆，你要為咗呢個女人，你要死4次，4次你要去死，你要還4次，還你啊，唔係還老婆嘅所以弟兄姊妹，所冇事嘅係理所當然。你唔好諗住啊，好多嘢好簡單，我知道。所以你當一個人嘅心理覺得我做錯任何嘢，上帝都幫你執手尾嘅話，即係話犯罪嘅代價 very cheap， 好廉價嘅犯罪代價。我唔使嚟敬畏神嘅，我唔使聽神講嘅，我唔使按照神心意揀嘅。點解呢？做錯後果好 cheap 噶嘛， very easy to pay， 好容易俾啊 OK。 但係如果上帝真係咁樣啊，基督徒唔使咁努力嘅行善去學習噶，係因為罪嘅代價係好重啊，所以我哋就冇輕易犯罪，明白我咩啊？你好，我哋唔知道，你睇下另一個角度嚟講呢，彼得講咩？彼得有3句話值得我哋去諗噶。第一句講，我唔知道你哋講嘅係乜嘢。第二句講，我發誓我唔認得呢個人。第3次嘅時候，我發咒啊，即係話咒自己死啊！你千祈唔好做啊，基督徒。人哋信係就係，唔係就唔係，唔使發誓啊！特別你發誓啊，唔好去咒自己。哇！如果我呃你啊，天打雷劈啊！千祈唔好講呢啲嘢啊！有啲人啊，好絕噶，佢自己嘅問題啊！哇！如果我講大話，我老婆不得好死。你覺得過分啊？呢個人？你嘅問題又關你老婆咩事？話發誓都俾你嚟死啊！你呢條友啊，自唔自私啊？哇！如果我講大話，我發誓我女冇得生，關你女咩事？關你老婆咩事？你老婆不得好死，應該係你啊嘛。所以你一聽到呢咁樣發誓啊，你信你又傻，幾自私啊呢個人。首先你聽人哋發誓啊，你都聽清楚佢講咩。你個發誓永遠關人哋事啊，唔關佢自己事啊。即係咩？佢犯罪嘅代價 very cheap， 好廉價啊！廉價嘅犯罪代價係鼓勵人哋犯罪啊，唔係阻止人哋犯罪啊！大家諗清楚。所以你自己對細路哥啦，佢一做錯一樣嘢，媽我知錯啦，乖啦，算啦，媽愛你算啦。你諗住你咁樣教細佬啊？你係灌輸緊一個思維，犯罪嘅代價係好廉價嘅，好一啲 cheap。之後對佢嚟講，我使乜咁辛苦喎？係證明咩？我記得㗎，當時我翻嚟迦南堂，我去探一個做生意嘅弟兄啊，做2個後生仔啊 ，SPM 考唔到嚟民工。好記得㗎，因為你做學師仔嘛，佢係整嗰啲修理電器
事頭講你哋唔識啊，冇經驗 OK 啦，我哋都教啊 OK。佢問你事頭點樣啊？工錢點樣啊？一日50蚊咯。我好清楚啊，因為我企喺隔離。嗰兩個後生仔同我講咩啊？一個後生仔講話：我唔死做喺屋企，我媽每日俾我50蚊。我咁辛苦坐摩多呢度做工，又咁嗱喳又咁污糟，做一日淨50蚊，我不如屋企坐。我哋成日栽培嗰啲細路哥，就係栽培對係啊。第一個錯嘅諗法就係犯罪嘅代價係非常廉價，就係從來係鼓勵緊我哋仔犯罪。第二呢，佢唔死做就有噶啦。咁我想問你，佢仲死做？所以點解好多有錢人、富有嘅人教出嚟嘅細路哥係唔睇得啊？係垃圾。所以呢，我好最近喺留意中國新聞嘅時候呢，我覺得一個字好有意思，一個詞好有意思啊！中國人講啊，叫做養廢咗，養飛啦。中國人講啊，養飛啊，養係養仔嘅養咯，廢人嘅廢啊，養廢咗。哇，好新嘅詞啊！我馬上未用過呢個字，中國開始用咗，即係講咩呢？即係丈夫養嗰啲官啊，栽培嗰啲官員啊，栽培出廢人嚟嘅啫喎。嗰啲好多有錢嗰個人呢，掟咁多錢啦，俾佢讀好多書，就讀出變成廢柴、廢人。所以中國好興啊，養飛啦，得意呢個字。我哋係咪咁樣嘅咧？係咪聖經要我哋咁樣嘅咧？箴言同我哋講咩？即係講我哋要教導兒童，所以就係一生都唔要離開神。遵神嘅話，聖經嘅要求啊嘛。但基督徒講我好愛神喎，但係你養仔養到咩啊？養到佢廢啊！之後喺度喊咯。哎呀，耶穌點解個仔咁樣對我啊？點解我仔咁冇孝心、咁冇良心啊？喺度喊啦，日日夜夜喺度怨耶穌喎。佢心諗啊，關耶穌咩事啊？耶穌叫你教導你嘅細路哥嘛，但係你係灌輸咗兩個思維俾你仔。第一個叫做唔使做就有，第二個叫做呢犯罪係 very cheap 嘅代價。我同你講，你仔絕對要廢啊！所以彼得讓我哋知道咩？彼得讓我哋知道，又翻轉嚟啊！事實唔係如我哋咁樣講嘅，即係話我哋講嘅嘢同事實係兩件事。其實我哋講話要學習講出真相，真㗎。去到今日，我去唔同，就算唔同嘅文化、唔同嘅宗派，即係話我同和尚、尼姑、薩咪同夏芝傾偈嘅時候呢，如果我講嘅嘢係事實，其實都好尊敬我啊。所以我叫牧師。宗教可以對話㗎，但係我哋講嘅話唔好歪曲事實。就唔好用嗰種司法啦，前面講嘅，冇諗住聲大就有利啦，冇諗住我大揼水啊，人多勢眾我就有利啦，唔係啊，我講出真相。所以我哋學習基督徒要學習，我哋講嘅嘢係事實，冇歪曲事實。歪曲事實係咩啊？撩事鬥非咯，潑火咯，講是非咯，呢啲係咩啊？就係你講嘅嘢唔係事實。你講嘅嘢同有目的嘅，又有啲私心，通常唔係好嘢嚟嘅。所以基督徒你學習，你要講嘢，你要講出事實，唔係講嗰啲假嘅嘢。小心，一個唔係成日講事實嘅人，好得人嬲啊！就算你如果你習慣講事實呢，就算你唔同嘅背景、唔同嘅宗教、唔同嘅文化，人哋都好尊敬你啊！呢個我做基督徒做咗30幾年，我自己嘅領袖，所以我盡量讓自己講話要接近事實。第二，彼得讓我哋知道唔預備沒有能力面對嘅，耶穌都需要30年嘅預備正出嚟傳道。聽清楚，呢個標準係耶穌。我想問你，一個基督徒話信咗耶穌，你就我為神開，哇！
隻身走天涯，天涯海角，神一定祝福我，因為我有上帝，我信咗耶穌，神一定幫我。OK， 得唔得啊？呢度同我哋講啊，做任何嘢我預備啊。我有幾個問題我想問大家，好搞笑啊！你預備好拍拖未啊？後生啊 ，Are you ready 去拍拖 love someone？Are you ready get ready to love someone？ 你發覺到有啲人好用啊，成日講好用啊。哇！你都未預備好自己去拍拖，你又想去拍拖？你都未預備好做人哋老公做老婆，你敢死去結婚？哇！你結咗婚，你都未預備好做阿爸阿媽，話你膽粗粗連生幾個，之後搞到六國大封相，正唔正常啊？正常啊，彼得同我嚟講，你都未預備好去拍拖，你都未預備好去做人哋老公老婆，你都未預備好做阿爸阿媽。你有啲人你都未預備好做事頭，你敢死去做生意，之後蝕死你，正唔正常啊？正常啊，弟兄姊妹，你唔好賴耶穌啊！之後你結婚出問題，你唔好怪耶穌啊！之後你嘅婚姻不如意，因為你唔識拍拖，你唔好怨耶穌啊！你冇屈耶穌啊！因為彼得同我哋講，你唔預備呢，你冇能力面對啊！問一個問題啦，呢度好多弟兄做基督徒嘅父母啊，基督徒父母答冇生個仔冇得答嘅。你生嘅時候呢，你有預備㗎嘛？有邊個有預備啊？舉下手。即係話你做基督徒，你做父母啊，你喺生嘅時候你有預備啊，你先去研究一下，去明白一下點樣帶仔啊，點樣教仔啊，點樣聖經啊對養兒細路哥係點樣睇法啊？又上呢啲課啊，未生之前舉下手咧，話冇添啊，陰公咯！你發覺到喎？我哋都係一樣啊！你知唔知道？我哋從來冇喺彼得身上咧學到功課，所以啊，同你講啊，從此以後你讀聖經嘅時候唔得怪彼得，唔好睇唔起彼得，因為你連彼得都不如，因為同咁掹刀啊！你知唔知道？你連掹個刀你嘅，OK， 唔處理會越嚟越嚴重啊！彼得嘅問題你發覺到冇？越接近危險嘅地方呢，越正常啊；越遠離越唔正常啊。同你講咗嗰個事實，問題你唔處理佢，唔會拗到好啊。好多人好多奇怪啊！你幾時睇過有一個人有病啊，拗到要好嘅？有冇咩啊？你同你老公嘅關係唔好啊，我哋拗下就要好噶啦，有冇乜嘢啊？冇噶，問題你唔處理佢，越拗越大問題就有，唔會好噶。弟兄姊妹記得啊，你同神嘅關係唔好，你唔好諗住我嚟到教會拗多幾年呢，自然就好噶啦。有冇咩噶？有冇咩噶？你睇我成日講噶，我哋唔係豬啊！我哋好奇怪啊，養細路哥或者你牧養嘅觀念啊，係好似養豬啊，俾你食得肥肥白白。日子到啦，你就明你就識噶啦。有咁樣嘢咩？拗芒果啊！以前嗰啲芒果唔熟啊，粒尾缸係拗啊嚇，拗下就熟噶啦。喺熟齡上冇咁樣嘢。你唔去學，你永遠唔識。你唔踏出一步，永遠冇改善。記得啊！你唔學，永遠唔識。你唔踏出一步，你唔主動，唔係等人哋啊。輔導嘅時候好搞笑啊！你明白大家問題冇？明白。咁樣你就應該和好。老公講：我老婆對我好先，我咪對佢好啦。即係老公講，唔係老婆講，老公對我好先，我咪對佢好啦。先做先啦，到最尾嘥氣啊！解決晒所有問題，兩個呢度鬥邊個先？但我同你講啦，冇人主動呢，係唔表改善。問翻你啊！你同神嘅關係唔好啊？邊個先啊？應該其實你諗到個問題喎，
做咩你唔去主動先？因為你不願意啊嘛。嗰時好奇怪咯，你其實有幾想幫佢和好，就睇到呢兩公婆嘅時候，其實你哋幾想同對方好。如果你想嘅，你主動啊嘛。好似我肚餓，我食叉燒包，點解我散會嘅時候，我咪揸車拎錢去食啦，去買啦，係因為我想啊嘛。好似阿佐之，我想食雲吞麵，佢要去食雲吞麵嘛，去雲吞麵檔食雲吞麵咯。因為我主動啊，我要嘅時候就要主動去啊。我講等人哋先啊，我喺度諗啊，你究竟想唔想？我哋好渴慕，我哋好怕送神親近，但你唔係主動喎，我喺度諗咯，你究竟想唔想啊你？其實你想我喎，你講想，你講要啊，其實你嘅行為啊冇支持你要喎，真㗎，我好現實啊，我好多嘢睇得好清啊，我好驚我啲。我好驚我識嘅人啊，成日講啊，我哋好輕易講愛，我好愛神，我好愛人，老公我好愛你㗎。我老公就餓死啦，老婆你都睇到化妝未得閒煮飯俾我食，好愛你㗎老公，好愛啊，有幾愛啊，成日講有幾愛。你嘅愛不能夠主動有行動，呢啲愛係死嘅。你嘅信心，雅各講㗎嘛，你嘅信心唔要產生行動，呢個信心係死嘅。親愛姊妹，個問題唔處理嘅時候咧，越嚟越嚴重啦。人總係以為同有時間㗎。我講幾句話嘅時候咧，時日無多。細路，你幾多歲啊？我咁老未夠講，你有資格講咩？我同阿哥家陣唔係講你幾大年紀㗎啦，家計健㗎。大家明我講咩喎？死啊係計健㗎，呢個時代，邊個講細啊唔要死啊？幾多意外啊！你淨係以為你有時間，我都小心我時日無多。我唔知道你哋點諗啦嚇。我好珍惜我嘅時間嘅，我盡量做我應該做嘅嘢。到今日突然間我出去俾車撞死我都唔會後悔啊！點解呢？我知道我應該做嘢，我做好多嘢證實我做好咗啊！所以我係準備好咗見耶穌啊，話之審判咯。OK 啊，我做咗交代㗎啦。嗰個係我喎，弟兄姊妹你啊，你啊，要你啲，唔好成日諗住仲有時間啊！你冇諗住你仲可以解決啦，仲有時間解決啦，拖下，你唔知道問題要成長到啊，超越我哋可以處理嘅範圍啊，你嘅能力範圍啊。我以前喺中心嘅時候，每一次打我emergency電話嘅時候，你聽嗰啲個案啊。每一個古仔一聽落，開頭佢嘅父母喂，你諗住係 easy job 嚟㗎，好細問題冇問題啊！一直都我能力範圍到最尾拖到，唔單止係佢哋，係姨媽姑姐叔伯兄弟可以幫佢哋嘅人都幫晒，最後都係死。問題未大嘅時候，我哋千祈唔好睇佢唔起，輕視你。你知唔知道？你輕視你嘅敵人係最蠢嘅行為啊！你忽略問題係最傻嘅人先做啊！弟兄姊妹，所以我開始都擔心擔心我再肥落去好大問題。所以我不斷要提醒自己唔好諗住細肥，唔好諗住。其實我知道我情況，我好清楚我自己嘅身體情況啊。我嘅肺荷爾蒙失調，係因為我係好多嘢未消化唔到。其實我都係好感性嘅，我一路用我嘅理性係去調和我嘅感性。其實我寫嘅文章好煽動啊！我係以前喺太平嘅時候呢。我寫過一篇嘅文章放個 Facebook 之後我牧師急 call 我成班執事好緊張傳道你有咩事啊？你有事冇你？我話咩事？
我問咗一大堆啊，搞咗2粒鐘先搞清楚。原來我 Facebook 寫咗啲嘢放喺度，嚇死成班執事。其實我好感性啊，但係我從來將我嘅感性唔用我嘅話語嚟表達，我啲感性全部放喺文字當中所以我有啲牧師嘅朋友咁樣嚟勸過我老婆叫佢叫啦，係叫我太太嘅名啦，係講Billy，你快啲阻止你嗰個唐伯虎老公冇再寫啊！我哋就快要嘔噶啦，肉麻死啊！真係明唔明冇？我啲文字好有 power，感性嘅 power。我曾經寫過一篇文章300幾個字，連讀中校長中文嘅老師睇到都頂唔順啦！我好完美，寫到好咁嗰就，佢成日鼓勵我噶。佢睇到我做牧師好後悔啊！哇！你做牧師係陰功喎，嘥英啊！你應該揸筆啊，作咩啊？做作者叫咩？寫作者啊！寫多啲發揮我哋華語嘅嗰啲領域啊！你走去做牧師啊，嘥英死咯！所以冇人知啊！我好少講呢啲嘢，因為你哋冇咩睇我寫嘅嘢㗎，因為好收下啲嘢，但係好有感性。我將我所有嘅感情係放喺文字，所以我每一次我情緒波動嘅時候，我就要寫嘢。我寫字收字啊，我冇俾你睇啊，我冇咩中意俾人睇嘅呢啲嘢。OK， 所以喺我嘅，不過你唔好抄我電腦啊。我電腦咧係有個 document 咧，一個folder咧係寫我自己，後尾有一個字係專科係我寫嘅文章，我全部寫咗放喺度。你唔好去抄我個 laptop 嚟睇下。OK， 我正字反面啊。OK， 所以基督徒應該知道恩典係有時間限制。大家知唔知道恩典有 expire date？ 你唔好諗住我亂咁講嘅啫。我想問你，一個人未領受救恩係死咗，同可唔可以領受啊？係咪有 expire date 嘅？因為你未死之前啊嘛。就算基督徒要遵行神嘅使命啊，審判嚟咗，你仲可以執行我。所以係咪有 expire date 嘅？所以喺聖經，耶穌係不斷嘅，趁着白日多做主工，趁着你同有機會嘅時候你要做。咁樣耶穌不斷講呢樣嘢嘅時候，係咪提醒我哋一個事實？係咪有 expire date 嘅？所以弟兄姊妹唔好成日諗住你同有時間，趁你同清醒啊，趁你同可以做，趁你同記得，趁你同願意。真㗎，到時你有時間做嘅時候，你未必願意做啊。趁你同呢個衝動想幫一個人講 sorry 嘅時候，你馬上即刻，唔好再拖啊！拖你又冇得 mood 㗎咯。哎呀，冇啦，下次先啦。下次嘅時候，你可能同佢講拜拜啊，你冇機會㗎啦。我人生曾經有一次神俾我嗰個教訓啊。有一次真係好夜好攰講，哎呀，聽日正見佢啦，聽日嗰晚佢就走咗啦，聽日見嗰個屍骸啊，聽到我講嘢喎，後悔。所以咧，當時我做輔導嘅時候，我太太好唔中意啊，成日講個 no day no night。你知咩叫 no day no night 喎？我老婆講我癲啊，輔導到天光啊！因為嗰件事之後，我亦產生咗一種諗法。因為我唔知道聽日你仲有時間，所以我就明白今日事今日做，除非我唔會 handle 你嘅 case。不過我老太太唔中意我呢種態度你成日講我所以彼得俾我哋學嘅功課啊，弟兄姊妹，今日好多嘢你都唔記得，冇相干呢啱嘅呢幾句話，你最緊要記得。第一句就係你要天天仰望神啊！因為你唔知道，你一瞓醒嚟，今日你要面對乜嘢？唔知噶嘛？你敢包好冇？邊個敢寫包單？聽日你同樣啊？邊個敢寫包單？聽日你係叫做一帆風順，事事如意啦？
你敢包聽日要冇人幫你嘈交麼？你敢包麼？唔敢包啊！世事多變啊！我哋唯一可以包嘅就係保持自己天天仰望神啊啊啊！咩啊？水嚟土掩啊！你冇行一步，第一步見一步，左步啊！基督徒咁樣嘅人，我媽你。唯一一個不變嘅原則就係我一路仰望神。第二個喺你得閒嘅時候，好似尋日咩？我真係有呢咁樣嘅心態啊！我嘅生活狀態嚟啊！尋日咧，我哋朝早莊亞登又練習詩歌，所以我尋日早嚟咯。但係夜晚我哋晚咧有小組嘛，所以我咪好痛苦咯，你咪呢度搞掂咗12點幾，直等到7點喎，我中間去邊度？師母佢父母去咗去佢哋嘅教會營，師母冇翻出門啦。師母一早跟咗落嚟喎，我兩條傻瓜喺度做咩？所以我咪帶師母去索冰咯，去完特逼去 Aeon 咯，因為冇嘢做啊嘛，去特逼就咁咯。嗱，你諗住我索冰係索冰嘅咧？嗱，師母就知㗎啦。我索冰嘅時候，趁得閒去研究一下人而家啲社會變成點樣，一路為自己預備啲信息子彈所以我索冰未睇嘢㗎，索冰係睇嗰啲人多咩店，咩嘢受歡迎，乜嘢被淘汰所以又幾開心啦！尋日我哋發覺到咧，吉邦 Aeon 咧嗰個 background 咧有個新嘅 food court 我咪叫你食下。我好欣賞呢個 food court 嘅設計，好有靚，好靚，設計都非常之好啊！所以我欣賞當中，我好將一啲聖經嘅教導按照呢個設計，我就準備呢啲係咩？係我趁得閒嘅時候預備我講章嘅內容。我表俾自己得閒得閒我就準嚟survey觀察睇啲嘢，準備一啲嘢。所以係咪急市正做或是坑啊？大家記得你唔好搖頭所以我哋要記得彼得俾我哋功課就係凡事都有定期機會你要捉住。你明白凡事有定期，機會你就捉住。你唔好等下次先啦。有時仲要下次咩？所以人生最多係咩嘢？你知人生最多係咩啊？人生最多快樂嘅舉手。人生最多幸福嘅舉手。人生最多眼淚嘅舉手。其實人生最多咩？其實人生最多係錯過。人生你回頭一諗其實你人生最多係錯過機會。所以咩嗰個仙下仙子咩《西遊記》最轟動嗰句話，紅咗20年啦。嗰個周星馳講佢記得嗰句話，曾經有段刻骨銘心嘅愛情擺喺我面前，我冇好好嘅珍惜。如果上天再俾我一次機會，我要好好對個女仔講3個字：我愛你。如果今晚將呢個愛情放一個時間限制，我要同個女仔講10000年。其實呢對話講緊咩？人生好多時候係錯過機會。幾紅啊！做咩呢個咩嘅對白成到佢呢個對白紅轟動成個中國，證明咗咩？中國好多人嘅際遇呢，有呢個共鳴。人生好多錯過，珍惜今日。當你同有機會嘅時候，我哋低頭，我哋祈禱。親愛主耶穌基督，我哋感謝讚美你。喺彼得3次唔認主嘅當中，我哋睇到一個好重要嘅功課，就係基督徒應該天天仰望你，唔好以為自己好厲害。趁我哋同俾我哋機會時間嘅時候，我哋要預備自己為神做一啲嘢，免得試探你嘅時候我哋企不穩。我哋喺我哋歷史當中，我哋要明白到凡事都有定期，唔係我哋控制嘅，因為時機係上帝控制。
一切都係神嘅心意，所以願神嘅旨意喺我哋身上彰顯，讓我哋信服神嘅心意。施恩憐憫我哋擺脫無知愚昧嘅作為，讓我哋好有智慧技術嘅活出神嘅形象。榮耀歸主，因為你顧念我哋嘅軟弱，你施恩憐憫我哋，因為你叫我哋抬起你頭嘅神。榮耀歸主，我哋以此祈禱仰望，奉靠我主耶穌基督嘅名，阿們。我哋俾耶穌一個掌聲。我哋平安散會。對唔住大家，今日長氣咗少少啊。